誒呀，OK，好啦，今日同大家講一個主題咧，其實應該呢個主題咧講做美安嚟講係一個好重要、好重要嘅主題嚟嘅。但係咧呢個主題唔好講嚇，原因就係有好多個 concern 喺背後啦。咁啊點都好啦，即係該講嘅仲係要講啦，咁樣係嘛？嗱咁即係我哋去做美安，我相信個個人都有一定嘅目的要去做呢個生意嘅。無論係想財務自由啊、時間自由啊、身體健康啊等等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始終佢呢個都係一個生意，所以大家唔係話哦，我淨係中意產品，我淨係俾啲錢買產品啊，OK 啦。咁所以大家都即係星期四咁啊，花時間上嚟去學習。咁其實即係都講明係大家係有個動機要去做呢件事嘅。咁喺美安呢個生意裏邊嘅話咧，咁其實係佢有一個 formula，同埋有一個所謂嘅 action plan，或者係有一個 system 等等嘅嘢喺度啦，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所有要做嘅呢啲咁嘅嘢咧，其實某個程度公司都已經係過去呢30幾年咧，即係模擬出嚟嘅一個系統俾我哋去跟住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跟住呢個方向跟得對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就唔會走彎路。咁如果跟唔對嘅話咧，可能我哋行兩步褪一步，行一步褪兩步，或者可能會背道而馳，結果就越行越遠，就達唔到我哋要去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好重要，今日想同大家去溝通一件事咧，就係話點樣，既然我哋想要嘅嘢同公司俾到我哋嘅嘢係一致嘅，我哋點樣可以同公司嘅呢個方向一致，令到我哋能夠係即係一步到位啦咁樣嚇。咁所以我就揀咗呢個背景係個指南針，講俾我哋知呢個方向啦。咁究竟去大會有啲乜嘢嘅作用咧？咁樣咁當然即係好自然嘅。如果假如我哋去做一件事，我哋連呢件事個源頭我哋都唔了解，咁其實你要做某個程度可能會漫無目的啊，或者係個信心唔夠強烈。咁你信心唔夠強烈嘅時候咧，好容易就俾人游說啊，或者係自己嘅兩個聲音嘅動搖啊等等，你去唔到你想要嘅地方。咁所以其實參加大會最重要嘅一個地方咧，就係等我哋睇到公司嘅目標同我哋嘅目標一致，令到我哋繼續去做呢個生意嘅信心同埋信念建立咗之後嘅話咧。變咗我哋喺做嘅過程當中咧，唔會產生太多個內耗，唔會話真係人哋講一句我哋就動搖，人哋可能講啲唔好嘅嘢，令到我哋自己都喺度即係左右我哋自己咁樣樣。咁所以信心同信念咧，就係支撐我哋排除萬難，無論係做事嘅困難啦，或者係過程當中好多嘅冷言冷語啦，人哋嘅唔認同啦等等嘅，我哋都可以喺嗰啲咁嘅環境裏邊咧，我哋都可以即係一直勇往直前，去到我哋要去到嘅目的。咁所以你究竟做呢個生意有冇嗰個決心，有冇個信心去做呢個生意咧？其實好重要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喺，因為我哋唔係一個人單打獨鬥，唔係好似傳統生意，好似我當時我自己做生意，儘管我睇住老闆佢點樣做，我睇住佢5年，好似入貨啊、出貨啊、加工啊嗰啲都知道係咁嘅事啦。但係當自己落手落腳，特別係用自己嘅真金白銀去做，原來發覺係兩回事嚟嘅。咁所以咧喺呢個生意裏邊嘅話咧，我哋打破晒傳統嘅單打獨鬥。哇！你有乜嘢嘢你都係又要自己孭，冇人商量，冇人去俾意見你。但喺呢個生意裏邊咧，我哋係同一班人一齊去做呢個生意嘅。咁你最容易體驗到你係同一班人去一齊做嘅咧，就係一齊去美國大會。我哋每一次都有20到50、60個人一齊去，咁喺個過程當中咧，你建立咗好多友誼啦，我哋叫做革命感情啦。大家睇嘅嘢咧，相對慢慢個落差就會比較細咗啲。以前可能我去咗30幾次，我去咗
25年，去咗50次，去埋今次就50次大會㗎啦，係咪啊？我去咗50次啦，咁有啲人係未去過啦，有啲人去2次啦。但係當我哋每一次去都係經過呢個大會嘅呢3日嘅洗禮嘅時候咧，其實慢慢大家個共通點越嚟越 match，越嚟越一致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喺成個運作裏邊咧，唔會產生太多嘅落差。更加重要嘅就係大家嘅目標一致嘅時候咧，分歧嘅意見都會少咗嘅。咁你就唔會話浪費咁多時間咧，去拗撬嗰啲雞毛蒜皮嘅所謂嘅內耗咁樣。咁所以其實係起到呢個作用嘅。咁當然咧，喺成個過程當中嘅話咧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，如果假如你有帶埋伙伴去，就更加正啦。因為非常可能咧，你個伙伴咧喺平時咁樣渾渾噩噩啊，又唔知道自己要做啲咩嘢啊，或者係更加唔知道自己想入嚟得到啲咩嘢。咁但係有好多人咧，係經過呢個洗禮之後嘅話咧，佢已經決定咗呢個係佢今生嘅事業嚟㗎啦。咁一旦佢做咗咁嘅決定嘅時候咧，你以後你唔使帶佢，唔使推佢，係有時佢仲嫌你喺前邊行得慢，阻住佢。即係我哋而家喺香港有幾個伙伴咧，佢哋係已經跌埋心水，以後每次美國大會都會去嘅。我哋至少有咁嘅人咧，有大概7、8個到10個左右嘅。咁所以因為呢一班嘅骨幹，佢哋已經有咁嘅信心。佢自己睇到佢自己嘅未來啦，咁所以咧佢會帶動成個組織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去唔單止係我哋想喺去嘅過程當中有得着，而係我哋將我哋下邊嘅人帶到去嗰度嘅時候咧，等佢哋睇到佢哋嘅未來，你以後就好容易帶。如果大家記得William 成日講一句話咧，人帶人就帶死人嘅，你用系統會議去帶人咧就簡單好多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真係要跌埋心水做美安嘅人咧，一定要至少去1次睇過先咧嚇。咁同埋咧，當然因為喺成個過程當中嘅話咧，即係我哋所遇到最大嘅困難係咩咧？要錢啦，千零蚊美金啦，可能2000蚊加幣到啦。要時間啦，離開屋企人啊、細路仔啊等等啊，或者係工作放到假等等嘅呢啲。咁當然呢啲係對某啲人嚟講係困難嚟嘅，但係喺咁多年帶團隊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咧，某個程度所謂呢啲嘅困難咧，係外在嘅因素嚟嘅。如果你內在嘅因素夠強大嘅話咧，其實你喺6個月之前開始準備嘅時候咧，其實喺好多 case 裏邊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去overcome 或者係可以去克服嘅。我記得有幾個即係帶咁耐團隊啦，帶即係有幾個比較即係點講深刻印象嘅。我之前有個喺 LA 嘅中國大陸嘅移民，咁佢咧就個女咧喺呢度打網球青年嘅職業網球啊。咁揾個教練一路教，咁兩公婆咧就來來回回去照顧呢個細路仔。咁結果有一次個媽咧就嚟咗 LA 之後嘅話咧，就要去佛羅里達州嗰度咧要陪個女。咁我講俾佢知話北卡有一個咁嘅會議，咁佢即時改機票。咁佢改機票不但止啦，其實佢參加美安大會咧係咁啱佢個女喺墨西哥打職業賽。結果佢就選擇咗唔去嗰度陪個女打，係嚟睇美安嘅活動。咁啱嗰次佢個女攞咗第一名，咁我哋好為佢惋惜，就話：哎呀，你個女攞第一名，你冇喺佢身邊去為佢 cheer up 咁樣，唔緊要。佢今次攞得第一名，意味着佢以後都仲可以攞到第一名嘅。即係你諗下啲人嘅心態係咁樣嘅。咁你話如果佢係咁嘅心態，有咩可能佢唔可以 overcome 所有嘅呢啲所謂嘅困難挑戰咧？係嘛？咁所以咧，成功嘅人咧，往往專注喺咧，我點樣能夠去贏？我排除萬難，我學到
美安嘅呢套嘢，或者係我睇到美安有幾大，我點樣樣將美安呢個生意。咁而失敗嘅人係專注咧，我點樣能夠唔輸，我唔使去，我慳翻啲錢等等嘅。咁我相信即係其實呢個咧，你越睇得美安越清楚嘅時候咧，你越會去排除萬難，去能夠俾自己點樣能夠達到呢個目標嘅。咁所以喺成個過程當中嘅話咧，如果從個人嘅層面嚟講咧，你嘅收穫可能會係你視野睇大咗啦，睇大咗美安啊。嗱，我記得我第一次去美國大會咧，就係我啱加入咗個半月嘅啫。咁嗰個你話視野係咪擴大咧？其實應該係講嗰個時候第一次睇美安，咁嗰個時候已經係好大，從來唔知道間公司係用咁嘅運作。但一去到嗰度咧，2萬人嘅場面，睇得到公司嗰啲領導階層咧，嗰個時候10年啦，我啱啱加盟嘅時候，差唔多10年到啦，已經係即係瞓身咁樣去為我哋去建立呢個系統咁樣。咁所以嗰個時候咧就開始 build up 嗰個信念。咁嗰個時候其實我已經第一次去大會，我就已經覺得呢個係我終身嘅事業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能量充到滿晒，咁啊唔係話要去一次就夠㗎咯。所以每半年去一次去充電，因為老實講翻到嚟都會漏電嘅。就算我哋做咗咁耐，人都有惰性嘅，或者係喺環境裏邊咧有啲負面影響嘅咁樣。咁所以睇得到咧，喺咁多年裏邊嘅話咧，每次去大會，每一次去大會，大家都係好睇清楚呢個生意。嗱，譬如喺度咧。大家睇後邊嘅呢個唔知睇唔睇到我 cursor 喺呢度？呢個 Paul Chan 咧做保險嘅，入咗嚟3年嘅啫嘛，佢而家已經決定係每半年都會去嘅啦，跌埋心水嘅啦嚇。咁Lenga 啦，Lenga 哇真係 Lenga 嗰啲精神不得了啊！從葡萄牙飛去開大會，開完大會之後翻去葡萄牙辦完個簽證，又飛去香港。即係嗰啲精神係，你諗一諗，如果假如一個人佢能夠係排除晒，哇，舟車勞碌啊，花咁嘅錢啊，成，佢一定背後有一個力量。咁嗰個力量就係喺邊度得嚟咧？就喺大會裏邊得到嗰個相信啦。咁我哋知道咧，其實一個團隊發展咧，佢有幾個階段嘅。咁我哋實質上點樣將呢啲階段咧，一路縮短或者係密集咁樣去跨越，盡快令到我哋去到最後邊嗰個嘅階段，能夠即係有成績啦。咁第一個階段咧係咩？係蜜月期嚟嘅。咁蜜月期就係你俾人講到興立立啦，你加入咗啦。咁決定嗰刻，咁當然就好多憧憬啊，就諗一諗我以後點樣樣啊，等等嘅咁樣。咁嗰個時候係喺好表皮嘅，去大家互相嘅了解，或者係我哋對美安嘅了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呢個嘅期間唔會太耐嘅，唔使幾耐嘅時候咧，慢慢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啊，甚至係我哋同公司嘅相處啊，都睇到一啲嘅差異啊，一啲嘅缺點啊等等。嗱，我哋都可以咁講啦，即係美安公司唔係完美嘅，就等於所有嘅公司都唔係完美嘅。但係喺生意上邊嘅運作嗰個，無論係系統嘅完善，同埋個道德觀，同埋對人嘅負責任咧，其實我係好少見到有其他公司係咁嘅樣嘅。如果第日有機會，我慢慢講下，即係我自己入嚟所經歷到咧，咁所以其實我都好佩服美安，佩服到唔使五體投地嘅。咁所以每一次美安嘅新嘅政策啊、制度啊有啲改變嘅時候咧，哇！啲人喺度嘰嘰呱呱又 complain 呢樣嘅，咁我都係好冷靜，因為我相信佢個背後佢能夠係列出呢啲條件或者係咁執行咧，佢有佢嘅用意喺裏邊。但我覺得佢係至少佢將我嘅利益都好睇重，睇埋落呢度嘅。咁當然喺我哋同partner 之間嘅話咧，唔使幾耐，大家做事嘅習慣啊等等嘅呢啲，好容易就產生一啲摩擦。咁比較可惜嘅地方咧，就係好多人係喺呢個地方，佢就已經抌低咗美安，覺得可能我冇必要再去面對呢啲問題。可能我唔做美安就唔需要面對呢啲人、呢啲事、呢啲物咁樣嘅。咁但係問題。
你嗰個初衷就有少少放棄咗、放低咗，係嘛？咁但係如果假如我哋係持續去呢啲大會睇到公司個方向，我哋團隊個方向，再將呢個大嘅目標同我哋互相之間有一啲摩擦去比較，其實係一啲好雞毛蒜皮嘅嘢。咁所以點解你要將美安睇大，而將每一日運作嘅嘢相對地按比例地會睇細咗咧？呢個係好重要嘅。咁當然有啲人繼續去接受呢個挑戰啦。反正我哋一家人都唔完美㗎啦。我哋一家人都有意見㗎。咁嚟到美安有意見好正常啫。咁啊唔好啄住大家缺點咯，睇住大家優點啦等等嘅。咁大家開始理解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就大哥就係、咩避長就短啊，或者係點樣樣啊？即係點樣樣去大家互相欣賞對方。譬如好似以前我帶住一個小小團隊嘅時候咧，去美國大會咧，哇！我一腳踢又偏房間，又偏行程，又偏機位等等，其實係忙到甩碌嘅。而且呢啲嘢全部都唔係我最靈光嘅地方，因為我係一個好粗心大意嘅人。一去到呢啲咁細節嘅嘢咧，我就唔喺呢度甩漏，嗰度甩漏。咁後來團隊越嚟越大啦，哇！能夠做嘢嘅人，阿娜姐啊，我 Lorraine 啊嗰啲咧，哇！對佢哋嚟講閒到不得了嘅，即係容易到不得了嘅，哇！而家有佢哋開始 pick up 呢啲咁嘅嘢，我都唔知輕鬆幾多啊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哋大家互相點樣去接納大家個長處啦，大家互相發揮個長處去能夠令到成個組織去真係能夠得力啊、借力啊，或者係俾力啊等等嘅咁樣。咁再去到下一個階段咧，就開始大家個目標比較一致啦。就開始咧個 focus 咧唔係放到彼此嘅不同嘅地方，而係我哋大家相同嘅都係有一個目標啦，都係向住嗰個目標進發啦。咁互相點樣樣，就算係旁線都好啦，互相借力啦，等等嘅呢啲。咁但係大家一個目標一致嘅時候咧，你好自然嗰個力度就開始出嚟，大家要做嘅嘢就會達成㗎咯。無論係MUFO 啦，或者主役挑戰賽啦，或者喺團隊裏邊，我非常非常之感恩一樣嘢咧，就係喺 Covid 嘅嗰2年裏邊咧，因為我哋建立一個即係都幾大規模嘅團隊啦，咁啊一紮嘅 leader 啦，包括阿娜姐在內啦，咁我哋係每2個星期開一次會咧。做乜嘢嘢喺嗰段好艱難嘅日子裏邊，我哋點樣樣齊心合力？有乜嘢問題，我哋就攞出嚟，然之後去模擬一啲嘅方法啊、行動計劃啊、一啲嘅會議啊、Zoom 啊呢樣嗰樣啊，哇！嗰2年嘅緊密嘅大家互動咧，係令到成個團隊咧係膨脹得非常之緊要，因為大家都記得嗰個時候咧，大家一下子翻唔到工啦，又驚份工唔知揾唔揾啊！哇，冇鞋拉劇走嗰個時候，我哋喺2020年入咗1000人，我哋成個團隊，原因就係因為我哋 leadership 嘅一班人咧係好緊密嘅合作，因為大家有咗共同嘅目標同埋共同嘅承諾，咁所以到最尾第5個階段咧，大家彼此嘅了解對方啦，同埋了解團隊啦，咁大家目標一致，咁所以就有一個共同嘅目標。咁所以包括而家我哋每半年，我哋籌劃一次去美國嘅行程，都有好多好多嘅團隊裏邊嘅人啦，APS team 啦，去各就各位咁去幫大家去做事嘅。咁所以咧喺成個團隊嘅層面嚟講，去大型會議真正嘅目標係點樣樣咧？就係能夠提升大家嘅凝聚力啦，大家共識啦。咁喺個過程當中就培養下一梯次嘅領導人啦。咁所以而家越嚟越多嘅partner 咧喺成個過程當中咧，願意企出嚟啊，會願意去分擔一啲嘅工作啊等等嘅。咁當然即係我哋去。點解我哋一個小小嘅我哋或者幾個人嘅團隊，我哋都可以發揮到出嚟呢？原因就係公司嘅呢個大會係最大俾我哋借力嘅平台，即係我哋永遠唔知道有邊個人你帶到去呢個大會裏邊呢，佢睇得到個曙光，佢睇得到佢自己嘅未來，佢翻到嚟就落力去做呢個生意啦。咁所以到最尾呢，就係成個活動嘅過程當中就係點樣複製公司嘅呢個系統
去大會嘅呢個文化，令到成個團隊裏邊嘅人咧係大家個目標一致，亦都行動一致嘅。咁今日同大家就分享到呢度，交翻時間俾阿娜姐，誒，多謝啊史大哥。係咪要 咁 start 個 recording 嘅？